而家已經係月尾啦，你交咗月費未呢？未交嘅話，就請到 myradio.hk 節目月費收費表，揀選你想撐嘅節目。預先多謝大家持續支持 myradio 節目月費計劃。貫徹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身體力行，隔空發功，毓民踩場。現在同你剖析政治。毓民踩場現場版第二節，跟住冇嘢講，有佢鋪都係咁。第二節跟住就即係整個波過嚟隔離。嗱，我哋呢節係講咩咧？我諗都係要講下而家個特首選舉，其實唔係選舉個欽點啊。即係我成日講呢個係一個即係欽點遊戲嚟嘅。所以有時諗下就即係都可憐嘅。你香港呢班人啊，個個即係叫做精英，跟住而家你就等待愛啊！呢個叫做係咪？屌等待一條友點樣眼細細頭大大咁家產坐喺個龍椅度嗰度肥佬，等待佢愛你係咪？咁佢稍為表示下啲態度，咁你就掂啦咁樣係嘛？咁你而家胡鬚曾辭咗職2個禮拜都未批係嘛？咁林鄭月娥幾時辭職又未知係嘛？咁然後真正行出嚟公開記者會宣佈參選又未去報名嘅就係一個葉劉淑儀一個胡國興。咁所以大家即係對呢一個所謂2017年咧特首嘅小圈子選舉咧就有好多懸念啊。咁你估邊個有機會咧？呢個問題係最戇鳩嘅，你明唔明啊？因為你係估唔到，係嘛？你估親都可能會錯，估你就係用常理嚟估嘅啫，用常識嚟估，你唔係用嗰個人受支持嘅程度嚟估啊！呢個人喂，應該香港人支持佢多啲，咁佢應該贏啦，唔係嘅，係咪？因為嗰個基本上唔係選舉嚟噶嘛，係咪？講過90幾次，到而家仲有啲人仍然覺得呢個係一個選舉嚟噶嘛，包括民主派，係咪？咁佢哋覺得佢哋可以喺呢個選舉裏邊可以擔當好重要嘅角色，因為佢有300幾票啊嘛，係咪？咁我起碼可以提名2個人啊嘛，咁你係啊，我當你可以提名2個人，咁又如何咧？咁你提名2個人，咁好啦，你有300幾票，咁你嗰300幾票就掟晒落嗰2個人，其中1個人都係300幾票啫嘛，係嘛？咁另外仲有嗰900幾票，咁點計咧？係咪？即係嗰800幾票，咁點計咧？所以基本上嗰個唔係一個選舉嚟嘅，嗰個就好簡單，呢個係共產黨預知結果嘅一個選舉，咁即係呢個講法就即係等於佢要邊個做就係邊個做，係咪啊？咁而家你就估唔到佢想俾邊個做，咁初大家就好驚689做，咁689而家話冇得做啦，冇得連任，大家就好高興又開香檳，啲開乜撚嘢香檳咧我就唔明，係咪？所以我覺得聽見話好多人開香檳我就拗頭，屌你香檳要錢買嘅，仆你個街，係咪？你開咩香檳咧？你而家話俾我聽，係咪？你冇咗個689，第二個689嘅啫嘛，啱唔啱啊？你開咩香檳咧？你一日唔改變呢個制度。喂，你只係情緒上會覺得舒服少少，嗱呢個契弟咧眾人皆若可殺，結果殺咗佢啦，哇！跟住就即係呢個領袖英明啦，有啲人會覺得哇，你習近平呢個真係英明領袖，有個人真係 send 個短信俾我啊，毓民啦，習近平真係英明啊，我屌你啦，真係咁嘅喎，係咪？有啲人係真係咁樣睇嘅喎，咁你香港邊有得救啫？你啲人即係喂，俾少少着數你，俾啲甜頭你，係嘛？咁你就好開心㗎啦。咁而家你就覺得香港真係有希望啦，係咪先？呢個即係梁振英終於冇得做啦，咁你大家都想佢冇得做，咁我而家咪冇得做咯，係咪？咁然後大家就覺得好高興，我就唔係好高興嘅喎，我而家成日諗住睇下佢坐監先定我坐監先嘅啫喎，屌你啦，真係係咪？我而家佢着2個禮拜監，咁我老婆話要使100萬，不如你坐咗佢啦，咁係嘛？咁另外有個老友就係就話喂係喎，嗱你抗爭你冇坐過監，人哋問你坐過監未啊？你都未坐過監，咁你再坐2個禮拜，我咪有呢個 track record， 我坐過監啦，你吹啊！咁你唔好成日話我未坐過監，你問下黃毓民坐過監未？咁啊嘛，係咪就係挑你機噶嘛，咁啊嘛，咁坐咗佢咪坐有，即係等個古惑仔，
你話你做古惑仔，屌有冇刀疤啊？撲你個街攞嚟刀疤睇下咁，冇咁咩古惑仔啫？係咪啊？一樣個道理啫嘛，係咪？咁我梗係唔坐住啦，我而家同佢睇邊個快啲坐啊嘛。咁如果我等到冚家鏟佢坐先過我，咁我冇再坐，我舒服好多啊嘛。同埋佢一定坐長過我噶嘛，係咪？我坐2個禮拜啫，佢起碼2碌最少。如果係告佢嘅話，最少2碌。咁如果 Barry 媽講嗰個係屬實嘅，聽嗰個消息，佢仲仆街坐多幾碌，係咪啊？咁咪你即係同我作對嗰啲係冇好下場咯，我要自己安慰自己就話叫屌你啦，咪搞我呢個個個都仆街嘅，一係就唔家產，一係就坐監嘅，咁都可以自己安慰自己，就唔好搞我啊，係咪咁都得噶嘛，係咪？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喂係咪 DQ 咗佢，佢冇得去連任，咁咪代表香港天下太平咧，從此興旺咧？唔係噶嘛，係咪？你一係呢個制度唔改，你都係死得噶嘛，係咪？嗱，你而家特首冇得直選。跟住呢個立法會又冇普選嘅，係咪？永遠係到公元2020年都係一半直選一半功能組別，都係呢個咁嘅格局。即係再過5年都係咁喎，係嘛？咁你香港有咩變動啊？你話俾我聽，好奇怪，開香檳，我話係可以歡喜一陣，情緒上即係高興一陣咁，係咪？咁但係跟住就回復正常啦，唔係喎，大家覺得即係而家嗱，跟住落嚟就而家呢個世界永遠都係咁嘅啦，打落水狗嘅啦，而家佢實撲街冚家產嘅，你知唔知啊？係咪？啲人就踩到你貼地嘅，呢個世界係咁樣嘅，你明唔明？所以你睇佢而家不但止個樣冇咗光彩，我嗰日見到佢耷低個頭冚家產呢個中空冇咗頭髮喎，原來。屌你以前啲好多頭髮個，你知唔知啊？佢啲頭髮都算厚個。嗱，我真係滿頭白髮嘅嚇撚到，不過我搽上去嘅呢啲啊，係咪？佢真係一夜白頭啊！你睇唔睇到啊？一個人即係嗰種惆悵、焦慮，係咪？其實我都好焦慮嘅。屌我焦慮就係點解佢仲未坐監？屌你我都焦慮，係咪？係咪我坐先我焦慮呢樣？喂，真係呢幾年呢4年幾對佢個人嚟講啊，其實好傷嘅。講就講。喺大約1個月前，佢即係我自己收到嘅消息啦嚇，即係我唔會學李慧玲應屎應屁講到話實估實作，佢成個競選團隊都預備好晒，你明唔明？成個競選工程已經係啟動，係咪？跟住開始就已經即係要即係打嘴炮，跟住就叫啲馬仔馮偉光啊、張志剛啊呢班契弟準備做嘢㗎啦，你明唔明啊？就要挖呢一個。即係胡鬚曾啲黑材料啊，跟住又話即係講好多嘢啦，已經即係喺言語上已經交鋒嘅，你知唔知啊？嗰個已經係選舉工程，我真係諗都諗唔到，忽然間黃毓民去咗美加就宣佈佢老母 DQ 佢，真係我冇係我即係我唔係好高興，我係咦唔係啊嘛咁過癮咁好嘢。我又係咁個反應，第一時間，咦咁我做翻一集，叫啲人唔好咁開心，我一集就叫啲人唔好開心，你明唔明啊？嗰一集就開咩心啊你哋？開咩香檳啊？我一集就講呢啲嘢啫嘛，我唔係講哎呀真係好咯，終於順應民意係嘛，拉咗呢個眾人皆若可殺嘅人落嚟，咁都算為咗香港做到啲好事啊！咁我唔係講呢啲嘢，大佬講呢啲嘢嘅就真係收咗共產黨錢啦，我係叫你啲人唔好開心啊，但係冇分別嘅，基本上係呢個人本嚟就應該死，睇幾時死咁解，就早死遲死係嘛？咁而家早啲死，對佢嚟講都係好事咯，對佢屋企人都啱唔啱啊？如果萬一你同佢同倉咁點啊？我有乜可能會同佢同倉嘅？因為我發覺台長成日咒我坐監，佢已經唔係第一次講我可能會問我，即係會同阿梁振英同倉。你唔係第一次講喎，點解你唔話我同阿曾蔭權同倉？屌你係都要係梁振英同倉，咁我實揼佢嘅喎。屌你隻抽佢未必贏我，雖然佢高過我，你知唔知啊？係嘛？佢有冇學過功夫？有冇收到風？冇啊！咁得啦，穩陣啦。我專踢神狼，佢生得高，我烏低個身一起隻腳就中啦，啱啱好啦。兩嘢搞掂佢啦，呢啲知唔知啊？兩嘢咁少啊？梗係啦，阿烏低身兩嘢一滴上去，咁咪啱啱好中。係啊，呢啲係踢中神狼，佢高啊嘛，你明唔明？你唔好講呢啲啦。好撚傷感情啊！成日咒我坐監，即係講就講，雖然話2個禮拜咁，但係叫佢坐監啊，哥係咪？我走去探下柏楊，我都唔係好開心啦，係咪？見到佢咁樣坐監都唔係好嘢嚟嘅。不過有時佢坐就焗住佢坐噶啦，係咪？即係咁解。
佢成日我咪同啲人講，你有坐監嘅準備㗎嘛？你冇坐監準備，都冇出去搞嘢啦，係咪啊？咁但係咧，即係個形勢咧，因為而家睇翻咧，其實都好詭異嘅。嗱，我又唔中意做先知，又唔中意事後孔明，係嘛？咁你話啦，而家係咩局啊？呢個係咁，如果你再去估，係冇意義噶嘛？冇意義嘅地方就係唔係你話事，你又冇份參與，咁你興高采烈走去估邊個做特首，係咪啊？有咩意義啊？你話俾我聽 ，end up 係邊個話事啊？係咪？一定係即係北京話事㗎啦，呢個好簡單嘅嘢嚟㗎嘛。咁所以即係當然香港人又好有興趣嘅，包括啲主流媒體啲日日都喺度講啦，咩香港01啊，整個特輯啊，邊個又整個特輯，咁講咩咧？講嚟講去就係、如果可能嗰日啊，習近平同彭麗媛房事不協調，咁火起上嚟，屌咧佢又揾第二個做都未定噶嘛。一念之間有啲獨裁嘅，即係恐怖嘅地方就係咁噶嘛，係咪啊？即係嗰個文化大革命就可能係江青同阿毛澤東咁間，即係阿武行房嗰日，咁佢走去搞個張玉房，咁屌你翻嚟就嘈交咁，係嘛？咁啊整個文革都未定噶嘛，大佬係嘛？喂，你一個獨裁。即係呢一個獨裁者或者一個獨裁統治嘅國家，就即係呢個獨裁者嗰個個人意志係主導一切噶嘛，而佢呢個個人嘅意志係同佢情緒有關噶嘛，個恐怖嘅地方喺呢度啊嘛。咁你 Donald Trump 即係就算佢點樣黐線都好，佢會受個制度限制噶。我成日講，佢而家喺個 Twitter 度打飛機，到佢正式宣誓就任，你估佢嗰個 Twitter 嘅帳戶係咪佢管理咧？係咪佢中意就屌你就喺度咁樣撳咧？好似陳雲咁喺度屌寫得好叻過咧，梗係唔得啦，大佬！喂，你係國家元首、美國總統，你仲利用啲社交平台發表你個人意見？唔會俾你有呢個自由啊，大佬啱唔啱啊？你嗰個就算 Facebook 又好，譬如而家好多嗰啲即係政治領袖都用 Facebook 啦，蔡英文啊，係咪？有奧巴馬之前都有咁，你會唔會係佢自己全部係佢自己寫嘅？冇可能啊，大佬！係咪可以根據自己嘅意見咁佢就可以寫上去？梗係唔得啦，大佬係嘛？呢個一定就已經唔會，已經俾唔係你管理，我係最近先至。成日用個 Facebook 嚟嘅 upload 啲相啊，因為我冇去到美國加拿大，咁唔係我自己做邊個做啊？係咪？啲片啊，咁我梗係識啦，唔識都有人教我，教到我識啦，係咪？咁 upload 啲相啊，我呢個要改點改咪編輯啦，咁我編輯啦，咁係咪？咁啊用乜意啫？係咪？咁我咪全部我自己做咯，係咪？點解間時唔係我做噶嘛？呢啲係有人幫我做晒噶嘛？係咪？咁咪要自己做啊？咁但係你做一個總統，你話你可唔可以自己喺個 Facebook 打飛機或者一個 Twitter 打飛機就唔得㗎啦，係嘛？所以佢呢啲係會受到限制嘅，係咪？當然佢有啲政策會按照佢自己喺選舉期間提出嘅嗰啲主張，係嘛？咁佢都要有啲要兌現㗎，係咪？譬如佢搞奧巴馬嗰啲醫療融資，咁佢實改你㗎，係咪？退出嗰個。TPP 嗰個係梗局嚟㗎啦，係咪先？咁但係其他嗰啲，譬如佢喺度撩下你啫嘛，咩叫一個中國政策？即係點去受佢限制？但係你講下得，係咪？你講下實得。咁但係我又好中意佢咁樣講，你撩興共產黨我就最開心嘅，係咪？屌你中國人啊玻璃心，係咪？你辣興共產黨，你睇《環球時報》日日喺度鬧呢個 Donald Trump，你咪知咯。即係共產黨咪兩面手法啦，《人民日報》就即係仲係仍然即係好即係好理性、好溫和係嘛？即係好有大國風範。屌到《環球時報》嗰個就做爛仔，屌個個都識啦，大佬呢啲嘢係咪？咁但係美國冇呢啲嘢噶嘛？美國佢唔會話紐約時報就正經啲，跟住揾張呢個咩報紙就去做爛仔。嗰啲報紙唔係政府噶嘛？但係你共產黨唔係嘛？你《環球時報》係咪政府嘅先？係咪共產黨嘅先？又係共產黨嘅係咪？咁你講嗰啲嘢唔代表共產黨。咁佢可以講激啲，佢極端反美嘅喎。係咪啊？佢嗰日開個座談會仲好笑啊！中國是龍，美國是鷹，英國是獅子。當龍醒來的時候，其他都是點心。幾撚有霸氣啊？係咪啊？講啊嘛，係咪未醒，佢但係未醒啊嘛條龍，當龍醒來嘅時候，其餘都是點心啦。我做埋個動作出嚟啊！屌你，幾撚有霸氣啊！你中國人你睇係咪啊？
中國係龍，美國係鷹，英國係獅子。當龍醒來的時候，他們都是點心。屌你！你哋唔記得咗歐洲有呢個屠龍嘅傳說啦？唉，屌你真係中國人係幾撚丟架，係咪？喂，呢啲係即係唔係淨係阿 Q 咁簡單？我嗰日我都有講啦，嗰個古仔我記得喺邊度講啊？喺個節目度好似踢爆我都有提。我喺聖地牙哥去 Midway 嗰度咧，咁你咪話唉，你應該走去 Midway 做一集啦，係咪啊？我啊上去參觀啫嗰日啊，咁啱啱有中間有3個鐘頭時間，咁佢哋就誒上去 Midway 啦，上去中途號，因為嗰個咧係紀念中途島戰役。命名嘅嗰首係49年服役嘅，到90年代初先至退役嘅，有打過波斯灣戰爭，打過越戰同埋海灣戰爭，打過海灣戰爭，打過越戰嘅。咁我哋上去睇啦，我都拍咗一段片嘅。跟住我撞到有幾個強國人，咁我又坐飛機啊，上個戰機度扮揸咁啊影相啦，咁影咗相啊 po 上網，跟住我老婆車都唔識揸飛機咁。哇！我老婆真係佢又上 Facebook 喎，你知唔知啊？跟住佢又 like 嗰張相，跟住就要加一句喎，車又唔識揸飛機咁。咁我揸飛機都係到此一遊，上架戰機度咁喺度扮嘢影相啫。咁前面有2個強國人又喺度影相，咪影完就到我影啊嘛。跟住我埋去問佢，這個中國的海軍打得贏美國嗎？我問佢啊，我真係咁樣問佢。我說老兄，這個中國海軍打得贏美國嗎？咁你上嚟參觀呢架航空母艦係嘛？屌你！咁你美國海軍，咁你中國海軍而家都有個遼寧號啊！今日耀武揚威啦，駛過去兜過台東，跟住穿過即係過埋俄聯邦。屌你！遼寧號仲用人哋個殼㗎，好似係嘛？咁唔理啦，咁你估佢點答我咧？望一望我，佢知道我即係有少少跳上咗年紀㗎啦，嗰個強國人已經係。老百姓不談論這個問題。老百姓，屌你咧！老百姓不談論這個問題，連談論都不能夠談論啊！屌你，跟住我真係費事，我又唔想窒佢，我笑啊！點解我擺明挑佢機啊嘛？嗱，而家嚟參觀，大家嚟參觀係咪？咁我問一句，佢真係以為我係中國人嚟㗎？屌我咁撚流利嘅國語，仲我扮到似啲大陸佬嘅國語。中國的海軍打得贏美國嘛？跟住啤咗我2嘢，沉吟咗一陣。老百姓不談論這個問題。屌你係美國而家喺度，屌你真係你話真係，嗱呢個就係我嗰日喺呢個中途島航空母艦上邊同個強國人嗰個對話，即係喺呢個對話裏邊咧就有好多玄機啊，好多玄機啊，可以寫篇文嘅其實。係嘛？屌你！中國是龍，美國是鷹，英國是獅子。當龍醒來的時候，其餘都是點心。呢啲文邊個寫得出嚟啫？以前姚文元嗰班寫得出。屌你！講呢句説話嘅係一個中國人民大學嘅教授啊！屌你！今時今日嘅中國人民大學嘅教授啊！屌你話你係中國出嚟係嘛？好，休息一陣。